魷魚 ，OK， 魷魚妹，甚至魷魚。呢包咧係用魚介，真係用魚嘅肉做㗎，唔係用嗰啲叫做咩啊？唔係用嗰啲叫做有好多魷魚咧，日本咧係用嗰啲叫做麵粉啊。呢一個唔係嘅，呢個真係魷魚做啊。試下佢先。OK 喎呢個，真係魷魚做嘅魷魚。OK， 冇計呢個，唔使講，pass。唔辣，呢個唔辣。OK， 好，跟住之後啊，嗱呢一個鵝青啊，喺啲健康鋪啊。OK， 好多阿婆買嘅，阿婆食㗎。阿婆食唔知好唔好食啊？懷舊啊呢個，懷舊嘢。係嘛？試下呢個機能啊，即係講緊係8.4個 gram 係纈纖維，再加120個益生菌，仲係叫做咩？壯華乳酸菌。哇！真係健康嘢咯，真係機能嘢咯。你唔會買？追求健康主義朋友嘅。唔得唔得，定係俾阿傑少。呢個唔得呢個，等下俾阿傑少。